彈俾你。痛啊隻腳。邊度痛？腳趾嗰度啊？係有擦手高傷。嗱，嗰踢第二隻腳都搞笑，呢隻腳痛咪踢呢隻咯。冇事嘅。但係就唔好唔踢咯，唔好唔打咯。等陣好緊啊！呢隻你打緊㗎嘛，係咪啊？打緊㗎嘛，聽我講一首歌。呢隻痛踢唔到嘛，因為仲諗住踢呢隻，因為唔使打咯。你個 weapon 都唔識轉，好似打機咁啊，可以撳 R 啊，轉第二個 weapon 啊。你個 weapon 首歌，你呢個 weapon 用唔到啊，冇子彈啊，痛啊嘛。你咪轉第二個 weapon 咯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你唔係得一個 weapon 啊嘛，好唔好啊？有。咁你打機嗰個聽到 Switch 最後首歌啊？ Horizon。嗰個人射個紅圈，你係咪要避開啊？係咪啊？而家讓我踢你向後行啦。你 step back 啦，咪避開咗，跟住而家咪踢翻我啊？係咪同打機一模一樣啊？我有個紅圈，假設啊，行前啦。我而家個紅圈喺度㗎，走。咁我歪咗喎，佢而家咪要趁機攻擊我啊！你講打機好嘛？好嘛？Horizon 我打機。紅圈嚟㗎。啱唔啱？